青台與青豆，講經唔停口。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青台與青豆嘅 channel 啊！哇，今日我哋嘅第一集啊，俾啲掌聲先。係啦，咁先介紹下自己先啦。咁我係青台。咁多位新年好啊，青豆。係啦，咁今日我哋第一集啦，咁啊都介紹下我哋啦。係啦，咁我哋係一對情侶啦。咁啊即係好明顯係香港人啦。係啦，咁就嚟咗加拿大啦。都唔明顯㗎，我成日都俾啲同事話我係菲律賓人嘅。係啦，咁啊係啦，咁就嚟咗加拿大啦。咁我哋就而家係一齊住嘅一個狀態啦，咁樣。咁咧今日就即係咁啱講起就移居咗加拿大啦。咁亦都即係第一集咧，就想講下我哋嚟到加拿大之後有啲咩生活嘅感受啦。咁阿豆咧就嚟咗一段時間啦，咁我就嚟咗幾個月。咁所以就即係咁可以有咁啱，即係有唔同嘅，可能有啲因為唔同嘅時間而有唔同嘅體驗嘅感覺啦，咁樣。咁再加上就係最近加拿大嘅總理啦，杜魯多啦，咁就宣布就 intends to resign 啦，即係佢準備要辭職啦。咁所以就都會對於我哋嘅計劃啊，或者可能其實以至於整個加拿大嘅移民政策，可能都有啲嘅影響啦，咁樣。咁呢樣嘢就留翻陣間再講啦。咁先問下阿豆啦。嚟咗即係都一段時間啦，有冇啲咩好特別嘅感受啊？講到嚟咗好耐咁添，其實都係多你幾個月，一年貨仔多少少，感受都長話短說啦，即係有鹹有酸，有苦有甜，未分層咁咯。咁住落我幾開心嘅，環境幾舒服。咁但係咧做嘢方面同香港又有少少唔同嘅，我啊覺得唔同嘅體驗咯，文化衝擊咯。咁你覺得咧？具體少少啊？具體少少啊？有冇咩例子啊？做嘢即係溝通上面，溝通上面可能大家有時客氣又客氣啲嘅，即係冇咁 mean 嘅。覺得呢度啲人大愛啲嘅，始終喺加拿大，因為左膠啊，係咪先？起碼唔可以俾人黃標啊，冇講粗口。膠係塑膠個膠，咁所以咧就係咯，即係啲人會大愛啲，做嘢都好似感覺上都包容啲嘅，但係都有西嘅同事，都有老屎忽咯。咁我諗職場文化呢啲，香港同埋加拿大始終都係人類嘅地方，咁所以老屎忽嘅地方都係固之然會有。咁啊，但係我 culture 上面嗰啲都幾特別嘅，我覺得。幾好幾好。咁但係你自己感受咧，即係你覺得係即係都開心嘅，定係唔開心嘅，定係即係冇咩特別嘅感受？你頭先提到五味分層啊，都 OK 嘅，還可以啦。即係一開始做嘢嗰陣時冇咁慣嘅，即係雖然而家都唔係話好慣，但係有鹹有酸有苦有甜係真嘅。因為有時啲同事係幾好嘅，咁但係你遇到啲老屎忽，你硬係覺得都係心入邊都係怪怪地咁樣啦。咁但係即係呢個時間嗰啲挨仔心態又出嚟，又內耗下咁樣咯。咁但係整體嚟講，翻咗工嗰陣時啲同事都還可以嘅。喂，等陣先，你唔好歧視 I 仔啊。唔係 I 仔，係我自己都有呢個 character，我冇歧視佢。OK，係咯。好啊，咁除咗做嘢咧，即係生活上啊，或者係咯，即係可能生活上啊，或者平時出去玩玩啊，又或者即係 work-life balance，因為成日啲人都話即係外國 work-life balance 好啲啊，然後即係同埋即係呢度地大物博啊嘛，物博啦，係啦，咁所以可能即係多啲嘢玩下或者係咯，咁你覺得點樣？我以為自己有 New Balance 啦，點知冇 balance 咯，即係嗱，李生冇廣告插入啊，非植入式廣告。咁但係就我覺得其實由我嚟到係好彩地係好快揾到工嘅，有 uncle 介紹咁樣，咁跟完之後就一路開始做嘢草中，咁都唔算嘅。人生勝利組嗰啲係含住金鎖匙出世噶嘛，我又唔係又冇 citizenship。咁但係做嘢頭大半年其實都係做嘢為主咯，同埋生活就冇乜咯，生存咯，我覺得係生存 80%， 生活係 20% 咁，所以 work-life balance 我講真喺度又未係真係好體驗到所謂人哋講嘅，哇喺加拿大好 chill 喎，望住咩溫哥華個海，然之後又食下生蠔咁啊，又一日或者喺公園度坐喺度睇下書，或者瞓喺草地度有一日咁樣樣，咁但係都唔係咁樣樣咯，喺我感覺上面，做嘢上面都係差唔多，即係
一係一開始就好朝九晚五咁樣翻工，咁及後我就翻 shift， 跟住然之後一個禮拜翻都係5至6日添咁樣，咁為咗生活又冇辦法咁咯。你頭先提到即係有 uncle 介紹啦，即係就其實會諗到落去 connection 嘅部分啦。咁我其實覺得呢度都其實幾着重 connection 嘅，即係無論可能喺揾屋啊，或者揾工啊，咁即係佢哋都好睇一啲 reference 啊。咁呢個我覺得都係即係同我想象中有啲唔同嘅，因為即係大家都知道，可能華人嘅社會或者亞洲人其實都已經係好睇重啲關係啊。咁我一開始會覺得可能去到啲外國人嘅社會就會比較即係冇咁看重呢樣嘢啦。咁但係其實反而嚟到之後就發現原來都唔係嘅喎，即係佢哋係好需要 reference。即係雖然唔係話好似去到用錢去打關係啦咁樣，又未去到呢一種地步，但係就即係都會好着重你要有啲朋友啊，或者即係唔使一定話好熟嘅，但係即係一定要有個人幫你做 reference 咧，咁樣你先可能會比較容易攞到份工啊，或者租到層樓啊咁樣咯。即係 referral 呢樣嘢真係好緊要喺度，係嘛？因為始終你未必係用金錢去換呢個關係翻嚟嘅，可能真係好需要你有一個前同事或者有啲朋友嘅 refer， 咁然之後去當作好似你個擔保咁樣。咁但係個問題係你一個作為一個新移民，你根本喺度冇 connection 嘅話，咁佢就叫你要俾個 connection 先信任你。咁其實係一件好 ambiguous 嘅事咯，成件事出到嚟，因為你就好似揾工咁，佢話例如你想揾工去儲呢個 Canadian experience， 但係個問題係嗰份工 prerequisite 要你有 Canadian experience 先請你嘅咁樣，咁亦都係會喺一個 loop， 喺呢個死循環入邊，你一日未開始到呢個工作，咁你就唔會有 experience。咁同樣地，你一日未開始呢個工作，你唔會儲到一個新嘅同事嘅 relationship 或者上司，咁你都唔會下一份工嘅時候有人去 refer 你。所以都我諗對於香港人嚟到呢一邊嚟講，一開始都幾頭痕，有時我覺得，同埋可能啱啱後生出嚟做嘢冇耐，或者未必揾到咁多 reference 噶嘛，或者可能都係喺海外，即係喺香港嘅 reference， 喺呢度冇 local 嘅 reference， 咁其實都係一個困難嚟，我覺得。不過都有啲公司係未必會睇，或者佢有啲公司係即係請開，好似我哋啲香港嘅新移民嗰度嚟咁樣，即係就好似我第一間 in 嘅公司咁，佢係一間華人公司，就係會。即係佢就唔係，佢可能因為都知道，但係即係佢請開都係香港人啊，或者都係請開新移民啊，咁所以佢就會比較知道咯。咁但係當然就首要 confirm 佢唔係一間 scam 嘅公司啦，係啦。咁但係即係都有啲公司會唔睇嘅。咁但係我諗大部分其實，尤其是可能比較 local 啲嘅，即係西人嘅公司嘅話，其實可能就真係會好着重 reference 啊，同埋揾屋都係嘅，即係唔淨止係揾工，即係可能屋主都要去睇下，即係都要問翻你可能之前租屋嘅業主有啲咩嘢 feedback 啊，即係如果佢哋嘅 reference 係啦，或者個 agent 啦，又或者如果冇嘅話咧，佢知道你冇咧，咁你就要交多啲 deposit 啦，係啦，又或者要揾一個即係 cosigner 啦，即係一齊去簽嗰份合同。咁但係其實都好大機會會冇啦，因為啱啱落到嚟，冇可能會識人喺呢度啦。咁所以冇咁多 uncle 咯，大家都可能即係有 uncle 會好啲咯。我都希望大家有多啲 uncle 啊 auntie 咁樣。係啊，咁所以大部分嘅情況即係由以租屋為例嘅，其實就可能係要俾多啲錢去做個 deposit 啦。係啦，咁除咗呢樣嘢啦，咁我哋又可以講翻即係少少，即係最近啊杜魯多辭職啦。咁你覺得有冇啲咩影響啊？杜魯多辭職都，我諗好多加拿大人嘅預料之內嘅事啦，但係佢都繼續為加拿大帶嚟好多爛攤子咯。成件事出到嚟，即係而家佢突然之間話辭職，咁但係 Donald Trump 就嚟上任，咁準備加關稅啦，咁然之後佢又抌低咗大家，然之後就話我走啦，拜拜咁樣咧，咁都。佢都開心嘅，但係加拿大人嚟講，我諗都未必好開心咯。你群龍無首，又冇人帶住加拿大去抵抗啲關稅咁樣，咁但係喺佢嘅政策底下，即係有好有唔好咯。冇咗佢，可能冇救生艇呢個計劃嘅。講真嗰句，
咁但係有佢嘅領導之下，佢英明嘅領導之下，可能逐漸令加拿大走向更加衰退嘅格局啊，或者係好似一個第三世界嘅發展國家咁樣啦，喺佢嘅英明領導下，咁可能唔知咧，希望可能有新嘅政黨輪替，咁喺一個民選嘅國家嚟講，可能都係件好事。咁你未必 expect 有一個好大，聽日就突然變咗新世界咁樣嘅，咁但係可能有轉變嘅時候，唔同嘅政策出到嚟，可能有唔同咧。咁都係拭目以待咯，只可以話。但係而家就捱住苦先啦，而家又等佢辭職又唔係，又唔等佢辭職又唔係咁樣咯。係嘅，係嘅，因為我都一開始即係都會覺得，如果唔係自由黨或者如果唔係杜魯多嘅話，其實可能我哋都嚟唔到啦咁樣。咁所以如果佢話辭職，其實我第一下個反應就會係覺得即係唔知我哋之後會點啦，究竟攞唔攞到 PR 咧，或者即係會唔會再等耐咗咧？又或者會唔會 cut quota cut 到即係根本上冇可能攞到 PR 咧咁樣？咁但係即係再睇翻多少少，即係可能加拿大，即係一開始就用一個即係新移民嘅角度去睇佢辭職呢件事啦，即係就會覺得自由黨好似先係幫移民多啲喎咁樣。咁如果佢而家轉嘅話，咁就可能好影響我哋嚟緊。即係係咯，攞唔到 PR 或者即係嚟緊條路要點樣行啊咁樣。咁但係即係再睇翻多少少，即係加拿大本身嘅問題，其實就會即係都發現其實都真係幾多問題嘅，係啦。咁同埋即係都希望就係天天都多咯，係啦，即係都希望就係即係移民政策，始終佢都因為加拿大都好看重移民啦，因為移民係佢人口組成嘅大部分啦，即係人礦嘅來源啊。係啦，咁所以都希望即係即使可能之後有機會換咗個黨嘅話，都希望就係唔好有太大嘅改動啦。係啦，咁即係話希望對我哋影響冇咁大啦。咁係啦，咁但係都整體嚟講都係希望即係加拿大會越嚟越好啦。當然即係始終我哋都嚟到呢度啦，咁佢差嘅話都會影響到我哋都會差嘅。都係，即係大家上咗條救生艇就同一條船，咁啊大家繼續努力打工交稅，俾啲懶嘅人去食下大麻咯。係啦，但係好似即係講咗好耐啦，咁我都好似冇點講下我嘅感受啦，即係嚟咗幾個月。係啊，咁即係但係其實都冇咩特別嘅感受，因為都嚟咗幾個月啦。咁其實即係都好似去緊旅行嘅感覺，都好似去緊第三世界國家旅行咁。係啊，咁所以即係都仲係好多有新鮮感啊！即係尤其是而家喺度嘅第一個冬天啦，咁落雪啊，即係可能有機會可能一個禮拜日日都落緊雪。咁呢樣嘢係以前喺香港係即係好唔會有機會去體驗嘅東西啦。咁就算去旅行，可能即係揀啱嗰個禮拜落雪去日本咁樣，咁都只係嗰一個禮拜有咁嘅感受。咁但係呢度可能斷斷續續地，呢個禮拜一個禮拜落雪，跟住過2日又唔落，跟住又再落一個禮拜咁樣。咁都係一啲即係對於我嚟講都仲係幾新奇嘅一啲體驗嚟嘅，即係亦都可能因為好多人都有同我打定即係打定針啦，話定俾我知我呢個冬天會點差啊，咁所以嚟到之後又即係到經歷呢個冬天嘅時候，又好似唔係真係咁差，即係可能有做晒心理準備嘅情況底下，又覺得其實好似都還好啊咁樣，係啦，咁即係 so far 都幾 enjoy 呢個冬天，亦都幾中意啲雪嘅。係啦，未體驗到即係嗰種跣到嘟街嘅狀況啦，係未俾啲車擠啲朱古力水上自己個身度嗰啲咯。係啊，咁希望之後都唔會經歷到啦，係啊，咁但係係咯，即係所以 so far 都幾開心嘅，同埋都都幾有新鮮感咯，都會覺得即係雖然可能交通唔係咁方便啦，對比喺香港，因為始終呢度真係地大物博啦，然之後地鐵又唔係架車就係對腳咁咯。係啦，地鐵又唔係咁冇香港咁蓬勃啦發達啦咁樣，咁所以就變咗即係咯，即係冇車嘅話，其實就會好麻煩咯。一係就真係住翻喺啲即係近地鐵站嘅地方咁樣，咁但係就會變咗活動嘅範圍就限於就係有地鐵嘅範圍咁樣咯。咁但係係咯，即係好彩有阿豆嚟咗先啦，然之後我哋有架車仔啦，咁所以就可以出去多啲啦咁樣。咁啊太好，唔錯唔錯。係啦，好啊，咁即係今日都差唔多啦，傾住咁多先啦。好啊，如果下次大家聽到啲咩題目想我哋分享下，或者有啲咩題目想聽嘅、想知嘅，我哋知嘅都會話俾大家知。咁如果大家唔話俾我哋知呢，就我哋自己諗題目俾大家聽。咁啊硬塞俾大家繼續香港嘅填鴨式教育。咁就希望下條片、下次錄音
下次 podcast 俾大家新嘅題目去了解下啦。可能呢度嘅環境，呢度嘅住屋、衣食住行，揀其中一樣 whatever， 或者繼續喺度今次咁亂咁噏都得。係啦，都唔係亂咁噏嘅，我哋都好認真嘅。係都係認真嘅，都認真。係啦，咁但係我哋就唔會淨係可能分享移居嘅東西啦，咁都可能會有一啲吹下水啊，即係咩都講下，又或者有啲感情台又可以講下啦。因為我哋係好似呢個應該其實一開始介紹咁，或者留翻去感情台嘅時候，我哋再介紹下我哋嘅關係，或者可能集中放苦咧。我知，因為一放苦咧，好似就多人聽啲咯。即係如果講得太好嘅話，就話唉算啦，你都係過得太好噶啦，唔想聽你。但係一放苦賣慘嘅話咧，又可能多人聽啲。咁啊，唔知 no offense 係啦，即係都係。即係各取所需咧，符合公眾嘅口味啊嘛，係咪先？咁大家想聽咩？即係今個禮拜大家 happy 啲，咪聽啲 happy 啲。咁如果下個禮拜想樹窿圍爐嘅，咁我哋咪講啲慘情啲咯，係咪先？係。好啦，咁啊，今日嚟到呢度先，咁啊，多謝你嘅收聽啦。咁我哋希望下集再見啦。多謝你嘅支持，拜拜。